大家好，今日我哋會整呢個鹹蛋肚油蒸肉餅嘅。咁首先我哋預備嘅材料就係咧免治豬肉、肚油、馬蹄、薑米、鹹蛋、蔥花同埋麻油嘅。咁我哋預備晒所有材料就開始整啦。咁我哋首先洗咗鹹蛋先，鹹蛋咧就要洗乾、沖乾淨晒嗰啲黑色啦。咁跟住咧就洗乾淨佢得啦。咁而家洗乾淨咗啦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肚油咧就要浸一浸佢先，用水浸埋佢啦。咁我哋浸下佢，浸佢一陣間得噶啦。咁我大概俾3隻到啦，又唔好太多。跟住嗰啲豬肉咧洗乾淨咗之後咧，就要用廚房紙咧就印乾佢啦，印乾啲水分佢先。咁跟住我哋咧就擺佢落個兜度咧，咁跟住就落鹽落去咧，就打到佢起膠為止。我哋落咗鹽啦，你就慢慢攪下佢啦，係啦。要搓到佢咧開始有少少起膠咁，跟住再打佢。我而家開始打佢。呢個步驟要耐少少，因為我哋要咧打到佢起膠咧，係需要啲時間。我再搓佢啦，搓完之後再打佢就得噶啦。而家開始打佢啦，因為呢個步驟都幾嘥力㗎，係啊，都要慢慢嚟。我哋繼續搓佢啦，搓佢係佢打佢，等啲味咧就均勻啲啦，可以，跟住打到佢起膠為止。你見我咧都要用啲力㗎，係啊，咁要搓耐啲啦。咁再打開佢先。打到佢有少少起膠咁樣，膠係啦。咁繼續打佢啦，用力打佢得㗎啦。我而家就差唔多啦，開始嗰啲成形啦。得我哋再搞，再打多佢，整多個陣間先，你再繼續打佢。
咁而家咧見到啲豬肉起膠啦，咁而家我哋落埋咧其他材料咯。咁首先我哋就落咗鹽啦，就1/2茶羹，跟住糖咧都係1/2茶羹，嘅薑汁咧就1/2茶羹，酒嘅1/2茶羹，生抽咧就1茶羹，生粉咧就1湯羹，水咧我哋就要落2湯羹度啦。咁跟住再落少少胡椒粉咧，跟住我哋先就繼續去打佢，係啦，再撈勻佢啦，撈勻佢咁，我哋就可以等佢醃一醃味先。係一落胡椒粉就 OK 啦。跟住我哋開始搓佢啦，繼續咧撈勻佢個味道啦。咁跟住又可以再打一打佢，等佢入味啲，同埋食起上嚟咧就會滑啲㗎嘛。咁我哋繼續撈佢啦，撈完之後就等就想佢咧入味啲，同埋咧食起上嚟會滑身啲。繼續搓佢啦，用力打佢，慢慢打，唔好急。咁打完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咧擺佢一邊，等佢咧入一入味先。OK 啦，而家差唔多啦。咁跟住我哋咧就要切咗馬蹄先。馬蹄咧就首先切開一塊塊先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將佢切條。咁我哋咧最終咧係將佢咧切到一粒粒咁樣嘅，細細粒咁樣，係啦。咁我哋繼續切啦。係啦。咁樣我哋開始切粒啦。咁我哋就試下斬佢啦，斬上將佢斬到細細粒咁。咁而家咧，我哋馬蹄就開始切好啦，將佢擺埋一邊先。咁擺個兜度，咁我哋就再切其他嘢。咁跟住就切薑粒啦。薑粒咧，我哋就又係切片狀先啦。切完之後咧，就再切條狀。我切咗條佢之後咧，就開始再打橫切，將佢咧切到粒粒咁。
跟住切成粒狀係啦。我哋係炸一炸佢咧，等佢咧可以細粒啲。我哋又係擺埋一邊先嚟嘅，真攞嚟備用嘅係啦。咁之後我哋就切葱粒。咁將佢切到咧細粒，好細粒啦，好似葱花咁樣就得㗎啦。咁呢個鹹蛋土有蒸肉餅咧，其實都好多人都會煮，屋企都會煮嘅啦。咁我哋送飯係一流嘅。我哋就將葱花擺埋一邊啦，等到我哋最後我哋跟住我哋就處理土柚啦。咁土柚咧，我哋就要因為我哋今次用好細隻嗰啲土柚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咧引乾水先。我哋搣咗嗰啲土柚上面啲衣啦，清理乾淨佢。我哋慢慢搣。咁你搣完衣之後咧，我哋開始咧就將佢又係切成好粒狀啦。首先我哋直切咗啲土柚先。我哋慢慢切。咁切咗條之後咧，我就將佢切成粒狀㗎啦。我哋就將佢土柚都擺埋一邊啦。土柚我哋切成粒狀，我哋擺埋一邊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好咗豬肉就擺落個盤度啦。跟住就倒咗馬蹄落去先，跟住擺埋土柚啦，土柚粒。即係擺埋薑粒，跟住落啲麻油啦，咁我哋開始撈佢啦。咁我哋又係慢慢撈佢啦，將佢啲全部嘢撈勻。繼續撈啦，撈到佢所有材料都勻晒先。順便又都可以搓勻，最後我哋打一打佢啦。
等佢咧所有嘅材料混合咗之後咧，同有彈牙啲，係啦。打得勻啲咧，咁佢出嚟嘅肉餅咧就會比較彈牙少少嘅，係啦。咁都差唔多啦，好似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開始用個鐵嘅蒸籠啦。咁我哋就將落啲油個底度咧，咁跟住就將個肉餅擺上去啦。咁你鋪勻嘅咧，鋪勻個肉餅佢。如果唔好鋪得太鋪翻薄，唔好太厚咯。如果唔係就好難整得熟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將佢鋪平喺個碟度啦。咁跟住我哋咧就將隻鹹蛋打落去，鹹蛋黃就擺喺中間啦，係啦。咁而家我哋開始就將佢擺落，等個火水滾咗之後咧，我哋擺佢落去蒸。咁大概蒸就10分至12分鐘度啦。咁我哋等佢蒸10分鐘到至12分鐘都 OK 嘅啦。係啦，咁以後好蒸11分鐘之後就 OK 嚟㗎。咁我哋咧就可以打個蓋，跟住我哋落啲麻油啦，同埋攞麻油，同埋攞啲葱花上面。咁我最後再冚一冚咧，就等佢焗一焗就 OK 㗎啦。咁等陣間先，我哋就差唔多得㗎啦。咁今日我哋整嘅咧就係鹹蛋肚油蒸肉餅就完成咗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啊！咁希望大家會鍾意我哋今日介紹啦。